哇！呢個景觀超級靚啊！高爾夫球場景別墅景觀嚟嘅，加埋有一個7米幾長嘅大陽台。呢間房就係我哋二龍山明前谷嘅180方嘅大平層單位，亦都係樓王單位嚟嘅。光呢個大廳嘅開間已經係去到接近5米噶啦，親客廳係連貫嘅。咁呢邊咧飯廳位置咧已經做好咗我哋一個中島啦，包括我哋嘅天花同埋我哋嘅一個風管空調咧，已經都同我哋安排咗啦。呢個片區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呢邊係兩邊開嘅工作台，係非常之靈活嘅。咁入邊咧原先就係我哋嘅一個工人房嚟嘅，但係咧業主已經將佢打造成一個浸浴房啊，係非常之享受人生嘅。咁我哋呢個片區咧都係主打休閒度假養老嘅。咁咧成個風景同埋空氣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有4間房嘅，咁呢間咧就係我哋一個客房啦，空間係連接我哋嘅一個大陽台嘅。咁呢間咧可以做一個兒童房或者書房都 OK 嘅。跟住入到嚟咧，呢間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成個洗手間嘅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加埋咧我哋呢個房嘅最靚咧都係呢個景觀。睇出去咧，哇！睇遍晒我哋成個高爾夫球場景同埋別墅景觀嘅，加埋咧啲衣櫃啲都已經同我哋全部安排咗噶啦。咁咧有2間都係套間嘅，咁呢間咧可以安排俾長者住。咁咧入邊嘅空間咧都係夠晒大嘅，包括啲櫃嘅定制咧已經都同我哋已經安排咗啦。咁呢間咧景觀都係靚嘅，睇出去咧都係個別墅景觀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全新裝修好，咁我哋只需要買翻床就 OK 噶啦，家私同埋電器咧都已經同我哋已經準備好噶啦。咁咧佢係一個電梯嘅中層嘅，主打就係一個靚景觀同埋舒適嘅。咁現時嘅總價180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有興趣嘅可以聯繫君仔過嚟現場睇翻。